呢個就係美元指數。當一啲專家去分析貴金屬嘅走勢，經常會提到美元指數。美元指數呢一樣嘢咧，其實係好虛幻嘅。凡親一啲虛幻嘅嘢咧，好大機會就係一啲牢籠。點解佢係一個 cage 咧？其實一個牢籠嘅意思，佢唔係真係一個籠罩住你，但係俾一個實體真實嘅籠罩住你咧，係更加有效。因為佢係一個觀念，呢一個觀念咧，我真係覺得好搞笑嘅。因為我有一位朋友啦，佢就同我講美元指數啊，又點點點咧，嗱金咧就會升啊跌啊，白銀又點啊，又係升啊跌啊，就要睇美元指數啦。當我同佢講最近金價點點點喎，銀價點點點喎，佢就用美元指數去解釋貴金屬嘅升跌。有一次我真係忍唔住，我就問佢，當之前嗰一晚嗰個金價銀價咧係發到飛起嘅時候，我問佢，咁美元指數係咪又係發到飛起啊？應該唔會咁癲嘅，上落10% 啊，5% 係咪啊？哦，咁又唔會咁貼嘅咁講。後尾如是者又過咗一段時間咯，咁又 recap 下金市銀市咯，跟住佢又係提呢個美元指數。佢當得呢個美元指數咧係神嘅啟示一樣，我就真係忍唔到，我就問佢：你成日講美元指數，佢咁靈強，點解你唔去 trade futures 咧？直接係咪做乜嘢要揸啲唔識喐啊，又要抬翻屋企啊，揾地方擠嘅貴金屬physical 嘅貴金屬咧？究竟呢個美元指數，你跟佢嘅上落而去決定買定係沽貴金屬嘅話咧，有幾大部分時間係零嘅咧？佢同我講都有一半㗎。當你身在牢籠入邊，你覺得有一半嘅機率好高喎，50-50喎，你跟佢買有一半機會贏，咁當然另外一半機會就係輸啦。即係好似好參考得過喎，係咪？跟住我就問佢：貴金屬有幾可個價錢係拗咗喺度唔喐㗎？佢唔係上就落噶咯喎，咁其實兩個機率係一樣噶喎，你肯定係關美元指數事。如果佢機率只係一半，你同大細冇分別噶喎。嗰一刻喺牢籠入邊停留得太耐嘅呢位客人啊兼朋友啦，佢就冇出聲，好沉寂，跟住就轉話題啦。我其實唔係目的要打擊佢，我只係想去睇到嗰個事實嘅真相。當佢一半一半機會，咁呢啲仲係參考指標嚟嘅咩？你只要眯埋眼諗下，買莊定閒啊，買大定細啊，咁咪得咯。所以當啲專家佢要解釋貴金屬上落係用美元指數咧，我真係有少少喺心入邊咧，唔係少少啊，係好睇唔起佢哋。但係當美元指數解釋唔到呢啲貴金屬嘅上落咧，佢就唔用噶咯，佢就逃避現實噶咯，佢又講第二樣噶咯。當一樣嘢你認為係一個指標嘅時候，佢根本冇指標作用嘅話，周圍同人哋講用呢個方法可以睇到走勢同埋趨勢嘅話，係咪害人呢？如果你害嘅就係身邊嘅人，雖然都係錯，不過起碼害少啲。公開咁樣教人哋用呢個方法去預測或者判斷個走勢呢，被害人嘅層面係好廣泛嘅喎。當白銀已經由20幾蚊升到30-40蚊、50-60蚊、70-80蚊，現貨係要接近100蚊美金嘅時候，美元指數又點樣解釋呢一個現象呢？當一樣嘢解釋唔到現象，其實佢嘅參考價值係零。相信一個冇意思嘅指標係一個牢籠，係一個令你覺得好有安全感嘅牢籠，覺得一切受掌控。要換呢個舒適感係會令你萬劫不復，而且變得好頑固，睇唔到真相。呢個世界上有好多牢籠，就算呢啲牢籠好靚好舒適，佢都改變唔到佢嘅本質，就係一個牢籠。好消息就係呢啲牢籠嘅門一路都係開住，當你放棄入邊嘅舒適同埋安全感，你就可以行出嚟。面對真相係要勇氣，當你面對根本就係一個賭局。牢籠最可怕嘅地方唔係會令你做錯決定輸錢，而係令你習慣咗受人哋約束，
俾人控制、俾人操控，而唔去問點解。無論設計得幾豪華，都係一個牢籠。每當我發現有一樣嘢係我嘅牢籠嘅時候，諗都唔使諗，我會選擇離開，仲要踢爛佢，因為唔希望其他人都俾呢啲牢籠困住。希望你鍾意呢個 video，請你 like 呢個 video同 subscribe 個 channel，多謝。